烈焰吹雪。一定要揾機會攻門。呢個時候如果加兩拍嘅話，就會成為八拍。呢個諗法真係好有創意。係咧，但係如果喺呢個時候加16拍落去嘅話，右邊嘅防守力就會變弱。Bingo， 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呢個世界根本就係所有節奏嘅總和。節奏。你邊啊？你跑！希多！呢隊雷門咁渣，根本就唔使你哋兵精幫手，淨係我哋紅焰都可以大炒佢哋啦，使乜咁麻煩啊？呢場快啦！到咯！快快！呢邊啊！我看到啦，整亂佢哋節奏嘅休之符。希多！鬼道快腳截住咗個波！遠托！好！呢個時候連自由人圓堂都想埋前啦！我咁嘅？呢個時候圓堂、土門同埋鬼道同時跳起，唔通佢哋用新嘅必殺技？唔係啊，應該唔係，你就係帝國學院嘅必殺技死亡區域。但係點解比平時轉快咗咁多嘅？呢招死亡區域係帝國學園嘅隊員集中意志先練成嘅必殺技，而死亡區域2就係球員自己特性嘅融合。如果帝國學園嘅死亡區域係加數，咁我哋呢招死亡區域2就係成數。死亡區域回飛天得咗！入網啊！係新必殺技死亡區域2，終於都幫到雷門破蛋啦！終於都入波啦！係啊，我哋入翻一球啦！玄堂、土門仲有鬼道，你哋呢招真係好犀利啊！下次你哋要預埋我打練一份咯。呢班係咩人嚟噶？只係1日時間就已經進步咗咁多。玄堂前輩，好啦。只不過入咗一球啫嘛，要等你哋知道我哋實力究竟有幾高。呢次輪到卡奧斯反擊，哎呀，鬼道俾鹽過咗，鹽嘅速度好快，唔通係因為失咗一球，所以到鹽用真正嘅實力？冇咁容易啊！圓堂過嚟攔截，飛起咗啊！鹽嘅彈跳力真係好驚人啊！南向區，黑暗擊爆，南向區。絕對唔可以繼續俾佢哋有入球。雷門最後一關，我一定要守住。見到啦，聽到啦，無限之手，接住咗啊！立向居用新學嘅必殺技無限之手，將鹽嘅呢腳超勁射門接住咗啊！真係成功咗。球證追長雞，上半場打完，卡奧斯10比1領先。林向居，好嘢喎！係下半場我哋應該可以追多幾球。嚴大人，其實失一球唔緊要，我睇呢班人都只係撞彩嘅啫。休止符係陰川用嘅術語嚟嘅，係陰川。其實喺任何完美嘅攻勢裏面，都會有察覺唔到嘅死穴。對手嗰個中場球員，佢好睇唔起嗰啲嚟自冰晶嘅隊友，
佢份人好自私，淨係想紅焰嘅隊員有入球。有波就淨係交俾紅焰嘅球員，令攻守唔平衡。係啊，只要好好利用休止符，就可以破壞到佢哋嘅節奏。咁即係話，盡量引對方交波俾佢，咁樣就一定會揾到破綻。啊！原來嗰個陰村曾經講過啲咁嘅說話，最後都幫咗我哋一個大忙。終於輪到我哋進攻啦！袁唐啊，下半場你記住都要積極啲參與進攻。係，最後一關交俾你啦，南向居。係，好啦，下半場我哋要反敗為勝啊！係。好啦，下半場賽事好快就會開始，比數係10-1，卡奧斯領前。到底雷門有冇可能追到咁多球呢？各位要攞啲氣勢出嚟啊！照咁睇嚟，我哋有啲低估呢班人嘅真正實力。但係只要我哋肯合作，冇可能會輸俾佢哋。卡奧斯嘅場喺中圈開波，列鵬帶住個波上前進攻，鬼到埋嚟攔截，會交波俾利安尼？唔係啊，係交俾希多先㗎，大髀財前截咗個波。今次卡奧斯有麻煩啦，雷門又試打反擊啦！神蹟啟示，會飛此地，入網啊！下半場開始只係30秒，雷門足球隊再入多球。好嘢啊，阿峰路！卡奧斯又試俾雷門反擊，陣腳啊開始有啲亂啦。好業志，飽熱，風暴，神蹟啟示，海嘯速擊，好犀利啊！雷門真係好犀利啊！佢哋嘅攻勢一浪接一浪。點解會咁樣嘅？你嚟嚟！呢班人唔通係？萬燈口菜！又入一球啊！自由人原堂嘅必殺技萬噸頭槌，雷門已經連續入咗7球啦！做得好啊，隊長！紅焰嘅球員實力都唔係咁強啫。呢班人到底喺度搞乜嘢啊？呢個時候真係要俾佢哋班人睇清楚呢場比賽嘅真正意義。係仲爭3球，而家仲有大把時間俾我哋去追，有機會贏噶，應該唔會有問題嘅。嚴同祥呢個時候一齊衝上前啦！兩個人一齊上，速度仲好快添。呢次輪到卡奧斯進行反擊啦！你哋留心睇住我哋兩個嘅實力啊！為咗贏呢場比賽，我哋做咩都冇所謂。嚴長呢個時候見到長同嚴同時間跳起，係咩招數咧？呢兩個人到底想點啊？呢啲就係卡奧斯嘅實力啊！我哋先至係宇宙最強嘅球隊。烈焰齊地，南向區，無限之重。呢一球應聲入網啊！